火炭啊，火炭啊！太遠係。係啊，一出對面得一條天橋過去就3分鐘到啊！火炭過對面咪精英即係對方啊！對方幾好啊！睇佢啊！一日咁多人你係馬會㗎？入佢啊嘛，係。咩啊？係唔好走路啊！史賓沙嚟啊！史賓沙嚟啊！劈下佢係嘛？係咪啊？第一個選擇就係佢唔使諗啦。
撞牆啊！攞嘢去。再去，哎呀啱啊！好嘅，哇！呢個好嘢又一個。5月。我話我，你哋話要啊？